我今日咧就想教你就係叉電器啦。咁啊，叉電嘅速度啦，叉電嘅瓦數啦，我今日咧就想教你嘅。我之前都講過下啦，但係嗰陣咧我就去過旅行嘅。咁我而家咧喺張台嗰度咧，咁我就容易教你啲。OK，咁咧我哋而家咧就目前咧前邊咧有3條線嘅。OK， 有3條線嘅，全部都係 USB Type C 啦，全部咧都係三星出嚟嗰啲線嚟嘅，所以變咗咧呢一紮線咧應該如無意外咧係一個係快叉嘅線，但係咧你一插咗嚟呢度之後我就唔同講法啦。咁咧我而家就 show 俾你睇啦。如果我咧就係用呢一條線啦去叉電嘅話啦 ，OK， 你會見到咧。係藍色燈，呢度寫咗出嚟就係 Super Fast Charge 16%， 46分鐘咧就會插滿嘅。如果你係見到 ，OK， 你記住，如果你見到係藍色燈係咁樣嘅話咧，代表咧你呢個咧係 Super Fast Charge。但係咧，如果你係去呢啲咁嘅線啦 ，OK， 呢條線嘅係綠色燈嘅。你會見到咧，佢都話俾你聽咧係 fast charge 啦，你見到啦，但咧係要用1個鐘頭零12分鐘先可以插滿個電話嘅，所以變咗咧你要睇清楚，有個叫做係 fast charge，OK， 快速即係快速嘅，但係唔係最快速。有另一種咧就係好似呢啲線咁樣嘅話咧，就係超級快速啦。如果你華為嘅話啦，嗱 Super Fast Charge 一個就48分鐘，一個咧就差唔多1個鐘頭先插得到嘅。有啲線咧，如果你用啲係好舊嗰啲線嘅話咧，仲慘，因為好舊嗰啲線嘅話咧，可能咧要用足2、3、4、5個鐘頭先做得到嘅。尤其是咧，佢有時咧佢會有個 warning 啦，有個警告話俾你聽，喂，你要 check 下你條線啦，或者你要 check 下你嗰個插頭係唔係有啲問題，點解插唔到咁快咧？佢會話俾你聽嘅。咁咧，我而家咧就會話聲俾你聽，呢啲咧我就喺加拿大啦上網整嘅。咁咧，通常嚟講嘅話咧，呢啲嘅瓦數啦，呢啲嘅叉電器咧，你要自己睇清楚，因為我喺香港嘅夜市咧都見過下呢啲嘅咁嘅叉電器嘅。你要見到咧，你會見到咧呢度就係寫住45瓦，但係咧你要睇清楚咧，呢一度咧上邊就係20瓦，下邊咧就係25瓦。如果你用25瓦去叉電嘅話咧，就係 Super Fast Charge。如果你用20瓦去叉電嘅話咧，就係 Fast Charge。如果你用 USB A OK 去 Type C 嘅話咧，一定唔會快叉嘅，因為咧有時 USB A 咧佢出嚟啲電咧都冇咁快嘅，所以變咗咧45瓦唔係真係用45瓦去叉電，佢係25瓦加20瓦。加埋出嚟咧係45瓦，先寫住係45瓦嘅，所以呢一個咧要睇清楚。如果你要係 Super Fast Charge 嘅話咧，你就擺下邊嘅。最快咧，而家三星機嘅話係可以去到45瓦 alone 啊，一個去到45瓦嘅，唔係話兩個加埋45瓦，一個插頭嘅呢度啦係45瓦嘅，咁變咗咧你叉呢個電話咧，仲更加快，咁但係咧，我而家咧用緊一個25瓦咧，都係快叉嘅，所以變咗咧，你要睇清楚，一定要睇清楚，你係綠色啊、藍色啦 ，OK， 你要睇清楚係唔係啦？咁咧，你要仲睇清楚呢一度係講緊係1個鐘頭零12分鐘啦，咁呢個咧就係快叉啫。如果你係呢一個嘅話咧，就唔同講法啦，就係藍色嘅。咁咧，你 lock 咗佢嘅話咧，佢呢就寫住 Super Fast Charge， 所以變咗咧，如果你有呢啲咁嘅靚機嘅話咧，你梗係唔想用快叉啦，你梗係想用嗰啲係超級快叉，即係呢啲25瓦啊、30瓦啊已經夠使噶啦 ，OK？ 同埋第三樣嘢咧，你要記住一樣嘢，如果你係無線叉電器嘅 ，OK？ 即係無線啦，你插個線喺呢度嘅話咧，呢啲咧係做唔到快叉嘅。記住呢樣嘢，總之逢親係無線叉電器或者乜嘢水袋多嘅話咧，係做唔到快叉嘅，因為咧係好危險嘅。
所以變咗，如果你真係用無線嘅話咧，你就唔使諗啦，冇快叉呢樣嘢嘅。OK，咁啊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咁 subscribe 啦，咁鐘仔啦，下一集再見到你，拜拜。